會長俾個手勢，大家咧就排好隊啦。咁跟住啲車就會出到個表演場嗰度。阿 Paco， 你小心啲喎 ，Paco。好啦，大家見到啦，而家啲車咧就慢車嚟一個，見到啦。原來咧，今日呢一個表演咧係有史以嚟咧場地最細，而參與表演嘅車輛係最多嘅。大家再次俾一次熱烈嘅掌聲，我哋嘅表演嘅車手同埋咁多位嘅嘉賓。係頭先嗱，佢哋話上車之前咧會有啲驚，我訪問下先。點啊？咁你覺得呢個旅程你刺激？而家攞車喎，而家唔驚喎，你咧？其實唔係咧遲嘅，所以咧我係好中意畫呢一樣嘢㗎。愛上咗添啦，係嘛？哦，好啦，咁嗱，你又坐翻，你同你有個同一個品牌嘅產品嘅車啦。點解冇你嘅？呢個旅程啫嘛。想喊。好。哦，都係為咗啲好咩友情。啲友情影到喎。哦，哇！你好阿少，咁隔離個車友咧？